入邊咧就有個展珍珠奶茶館咧，佢裏邊咧就有個電影欣賞啦，之後就嚟呢度啦。講樓層咧，佢都有幾個樓層，有 DIY 呢度 DIY 整珍珠啦。Hello，之後再有個展覽館啦，係啦，點樣整珍珠啦？珍珠好多即係呢類嘢啦。然之後入邊個展覽館繼續睇珍珠供應鏈啊，點樣整啊等等啦。呢個珍珠展覽館、珍珠奶茶展覽館咧就唔使，其實就免費參觀㗎。佢裏邊應該咧只係多點樣整啲 DIY 嘅課程啊，點樣整珍珠奶茶嘅 DIY。不過咧，切記留意嚟呢個珍珠展覽館咧，即係呢個整 DIY 嘅整珍珠奶茶咧，係星期日先至有workshop。同埋有入邊咧食嘢，食完之後咧，好似係免費可以俾一大一小嘅小朋友咧兩個免費有一個遊樂兒童區㗎。咁但係都係記得要星期日先至嚟啦。平日1至6咧就好似唔開放㗎。切記啊！我哋就係因為以為咧佢會有得食完飯可以送埋1個鐘頭。可以玩呢個展覽，即係玩呢個兒童樂園呢，就點知原來嚟到先知。今日我哋係星期一啊，嚟到先知原來呢佢係展覽館開放，但係原來呢就冇得有小朋友冇呢個兒童樂園係冇開放㗎，同埋 DIY 今日都係冇㗎，所以記得敬請留意下，就唔好似我哋咁傻瓜啦。咁呢個珍珠奶茶館呢，展覽館係記得係免費㗎。而呢度前面呢，都有一個鋼琴仔呢，係好靚嘅，咁係小朋友踩落去可以響㗎。好，咁呢度呢，仲有一個好得意嘅影相區啦。咁呢度好多地方影相㗎。宜蘭呢邊呢，都幾靚嘅，其實。都幾美麗，好多農田啊咁樣咯。咁所以下次如果記得嚟呢度展覽館呢，記得星期日先嚟啦。咁呢度有好多介紹啦，有啲課程嘅，好多整嘢食嘅課程啊等等嘅，係啦。咁好多有興趣嘅人都可以嚟參觀下啦。咁我哋就帶住個小朋友嚟咗有個好得意喎，佢有個地方喎，俾你睇，有啲珍珠，有啲假珍珠俾你喺度玩啊咁樣啦，俾你自己搖啦，同埋有個語音啦，即係可以有導賞咧，自己撳咧 QR code 就可以話俾你聽點樣玩啊，點樣促銷啊咁樣。我哋而家入邊呢，就展覽館參觀啦，參觀呢，就而家上 lift 上去上邊。個珍珠奶茶都幾好飲。試到呢個文化館珍珠文化館啲珍珠奶茶好煙韌。呢個你食麥當勞個雞串食咁一粒雞都 OK 嘅，好食嘅。個花枝丸好啊好啊好啊，個花枝丸都好好食。又有個包。有啲雞，有薯條，好飲啊！好飲啊！佢有個珍珠奶茶，珍珠。係啊！頭先我濕晒啊！你真係成身都濕啊！哎呀，點解啊？佢呢度一包都好好食，好唔好食啊媽？個包食緊，佢食緊雞腿包都好食。而家個咩包啊？呢個雞扒都好味。雞扒包都好好食。
呢個係咪豬啊？嗯，呢個豬喎，豬爸爸食緊啊！有一個牛嘅，咬啊！個牛肉醬都幾好食。我哋頭先行入去睇咗其他嘢，唔錯。我哋而家咧入完咧，就入邊咧就有入嚟咧就餵有個200蚊嘅費用咧，去嗰個餵水豚君啊，同埋呢度咧就入園費200蚊嘅，可以包埋餵嘢餵食噶啦嚇。咁就第一次嚟嘅宜蘭嘅係售票處啦。而家嚟呢個農場，我哋咧就要買飛，買完飛之後咧就去餵水豚君嘅。最主要嚟呢度就係咁啦。我哋咧而家咧就嚟咗玩呢個農場啊，宜蘭嘅農場。咁咧就呢度就可以餵。部分入園之前要幫我脫掉哦，因為那個雨衣太輕把動物會去啃咬，不小心誤食會危。1、2、3、4、5、6、翻嚟啦！7。可以啦，可以啦。嗱，都話佢哋翻緊嚟㗎啦！1、2、3、4、5、6、7、8、9，9隻啊！翻緊嚟啦！翻咗嚟啦，有2隻喺嗰邊。我哋而家呢，全程喺度呢，入邊個農場餵緊呢個水豚君，同埋餵緊啲山羊，餵緊啲好多隻羊。有一隻好得意唔喐㗎，水豚君呢好乖，唔知點解呢，唔喐嘅。但係呢，原來呢，你一餵佢就喐㗎。之後後邊呢，全場啲人都喺度搏命餵藥餵動物，入邊仲有啲袋鼠嘅白色袋鼠添。咁我哋頭先呢，都係咁摸佢哋㗎啦，佢哋都好乖嘅。嗱，佢哋個個喺度又有鴨又有，你中意餵鴨又得，餵水豚君又得，嗰邊都有人喺度餵緊，唔喐嘅。佢哋有時唔食飽咗就唔喐㗎啦。啊，咁呢度好多隻啊，中意玩水豚君嘅人呢，就會中意過嚟餵啦，專程過嚟餵佢哋嘅。咁入場費呢，就200蚊一個人，包埋餵食㗎啦。